人生第一部車就好似第一滴血咁樣，佢嘅續集再續集，第3集又嚟啦。今次咧，你會講2部車嘅，第一部就係 Swift， 第二部就係 Kia 嘅 Morning， 大家都好熟悉佢哋噶啦。又係要賣廣告，賣下啦。Top Gear 咧有好多嘅 social media 嘅，記得全部同我 like 晒佢，同埋隔離個啷啷 YouTube 嗰個啊，kick 咗佢。以後咧，我哋有個片咧，你一定會睇到噶啦。不如我哋首先講 Suzuki 嘅 Swift 先啦。Swift 咧而家嚟到第4代啦，咁佢就換咗新嘅底盤叫 Hardtech。而家啲車廠車就越做越大部，但係呢一部咧佢係做短咗同埋做矮咗。咁佢車長而家就大約係3.8米啦，仲短過一部 Jazz 㗎。大家見到呢一部車嘅造型其實唔係好典型傳統日本揭背嘅樣嚟嘅，其實係有少少偏向歐洲車嘅設計。譬如話佢嘅車頂係一個圓浮式嘅設計啦，咁佢 A、B、C 柱位咧其實係有啲黑色嘅處理喺度嘅。咁佢個斜尾咧其實有少少令人諗起2幅嘅。跟住到佢個門抽啦，其實係做咗一個隱藏式嘅設計啦。咁所以你遠睇嘅時候，其實有少少似3門車咁樣，係幾特別幾有型嘅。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想買一部人生第一部車啦，又唔想出街成日撞款嘅，可能呢一部都係唔錯嘅選擇。一入到嚟呢部車咧，我覺得其實都幾有日本車嘅 feel 嘅，因為你睇下嗱，呢一啲都係硬膠物料嘅聲音嚟嘅。雖然係咁，但係佢成個設計咧都係傾向簡約啦，咁所以成個感覺並唔會話真係好 cheap 嘅。咁有一樣嘢我幾中意嘅就係佢個標板啊，因為佢2個標板同埋上面咧都有啲紅線嘅裝飾，咁所以就切合翻呢一部車係有少少分卡嘅定位，呢個我幾中意嘅。咁另外講2樣我幾唔中意嘅嘢，就係第一佢校音量咧，我以為係中間呢一度扭啦，點知原來要喺度個 mon 度校嘅，要咁樣喺度校，否則咧就要用太空啦。咁另外一樣就係佢冇一個中央手枕嘅，咁除咗載物嘅空間會少咗之外咧，咁你有時揸車想晾住隻手咧，咁又冇咗個承托啦。嗱，每個人買車咧都有佢嘅考慮啦。咁人生第一部車都一樣，譬如你買一部 Jazz， 咁就梗係貪佢空間夠多啦，夠實用。買萬事得意，咁就因為佢啲皮靚啊，裝備夠多啦。咁買呢一部 Swift 係因為咩呢？原因都好明顯啦，就係因為佢 style 啦，同埋佢有啲 handling 嘅。咁呢一部車佢其實就用緊 1.0 Turbo 3氣缸嘅，111匹。其實今時今日喺香港要揾一部3氣缸 Turbo 1公升嘅呢，其實真係有啲難度啊！我粗略睇過，其實而家市面上呢就得翻 Polo、Stonic 新出嘅 T-Cross 同埋呢一部嘅啫。咁呢一部我就覺得其實真係喺操控上面呢係會好過佢哋嘅。點解咁講呢？譬如你一下盡油，你已經 feel 到佢個動力咧係嚟得好爽快啦，好有活力喺度衝勁咁樣嘅。咁一來估計係因為夠輕啦，其實佢個重量係唔夠1噸嘅，900幾 kg。二來呢，就係其實佢個車架咧，你 feel 到佢好實淨㗎。咁你每做一下動作，加速扭軚，其實都會好有信心嘅。而呢一副波箱咧，唔係 CVT 嚟㗎，係正常普通嘅6速自動波。咁雖然香港版冇棍波係真係令人好傷心嘅，呢一個自動波其實表現都唔錯啊，佢跟得上個引擎嘅節奏啦。嗱，佢呢度有一個 pedal shift 提供，但係有一個問題，就係當你揸得好興起，可能連降2個波嘅時候，咁你個轉數去到3000幾4000轉啦，你想再拖低1個波咧，咁佢就嘟嘟咁就唔俾你降啦。你知啦，玩到咁開心，可能喺大山，佢又突然間唔俾你繼續拖波，咁真係好失落噶嘛。咁但係作為人生第一部車，我覺得其實佢都叫交足功課噶啦。另一樣要讚下嘅咧，就係呢部車個軚盤咧，又唔會好似即係普通日本車咁輕啦。同埋咧，佢嘅轉向咧係好準繩嘅，你扭幾多咧，佢就轉幾多。咁呢一個亦都係令到一部車有操控樂趣嘅原因之一啦。好多時候都會講車唔一定要快先至好玩噶嘛。譬如你見到 MX-5 啊、S60嗰啲，其實佢哋唔係好快嘅，但係你一樣會覺得好好玩嘅。就算
呢部車佢唔係好快，但係你一樣覺得啊，好似一切盡在掌握之中，但係你又控制到佢嗰種感覺係真係好美妙嘅。如果講人生嘅初戀咧，就唔係一定要平，因為可能你好有錢噶嘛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咧就一定要夠細。呢架車咧，頭先擺呢度地方咧唔係好覺，但係擺斜路嘅時候咧，我就見到哇，真係好細喎！3.6米嘅車其實而家喺香港咧就唔係好多嘅 ，Twingo 啊、4x4啊呢啲都係嘅。但係呢啲車你都知買少見少㗎啦。咁所以咧，要買咁細嘅車真係好難。Morning 咧就有 Sport 版，即係高級啲嘅，同埋平啲嘅 LX 版。呢個就高級啲嘅喎，點樣睇咧？幾大個拎？成15寸啊，佢算大㗎啦。如果係 LX 版咧，14寸啫，即係仲細得寸。但係以一個啱啱揸車嘅人嚟講咧，呢個尺寸就啱啦。其中原因就係你冇咁易刮花條拎啊嘛。但係都唔知邊個已經刮花咗啦。如果用薄胎的話咧，刮得仲傷。我諗有好多啱揸車啲朋友咧，一個好介意嘅地方就係張凳會太矮先，因為呢個關乎於視野啊嘛。揸呢架車你完全放心啊，你只會擔心佢太高嘅啫，因為我發覺咧係佢冇得較高低嘅，呢個係較斜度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以我5尺7嘅身形嚟講咧，啱好，因為我睇嘢咧唔會太接近天花板，亦都唔會俾個太陽擋住嘅。但係如果你身形比較矮啲咧，就要可能加個墊啦。所以你就究竟買唔買呢架車咧？你一定要去 showroom 度試一試，張凳啱唔啱你先。另一樣嘢咧就係褪後泊車點算先？雖然呢架車已經好細啊，都唔驚嘅，因為上一代咧其實就冇呢個 mon， 今代有啦。入後波咧，佢有埋後面嘅泊車鏡同埋有埋個輔助線睇到嘅。喺香港買車都幾變態啊嘛，因為你要買一架大車，而家係容易過買一架細車喎。香港路有闊到咩？又冇乜喎。點解呢個現象？因為大家想實用，買到盡啊嘛。但係對於一個啱啱想買車或者 P 牌嚟講咧，就麻煩啦。咁如果想買細車，頭先講咧，其實選擇就唔多嘅。Polo 其實已經去到4米咁長啦。Hustler 係一架 K 卡嚟嘅。咁 K 卡就細過呢一架嘅，但係會覺得太細啦，同埋得4個位啦。咁呢架嘅好處就有5個位啦。咁 Morning 咧其實係一直嚟講咧喺細車市場咧都好受歡迎。其中原因因為上一代啊係有棍波嘅，咁去到而家第3代，唔好意思啦，棍波迷又少個選擇啦，就冇棍波，得翻個自動波，仲要係一樣維持係4前速嘅。睇嚟呢一個數字比較落後啲係嘛？4前速嘅自動波喎，但係咧我發覺揸佢上嚟嗰陣時候咧就唔係太差嘅。例如我而家要 kick down 咁樣咧，轉速同埋車速咧個連接啊係比較接近啲嘅，唔會好似 CVT 咁樣係斷得太犀利嘅。所以咧我哋唔係要快，因為講緊啲人生第一部車嘛。但係我哋係要安全咯。有時一架安全嘅車咧唔係要慢先安全㗎。有緊急嘅時候，你要快一快嗰下咧，其實係可能避開咗某啲災劫噶嘛。咁所以其實呢架車咧都係可以 fulfill 到呢個咁嘅功能嘅。咁大家可能會擔心呢個問題，就係得個4前速，會唔會波同波之間好挫咧？因為就算啱啱揸嘅新車嘅人，佢都唔想挫到人嚟噶嘛。咁咧轉波之間嗰個 gap 咧就大啲嘅。甚至乎咧，有時落波咧，可能因為佢波同波之間嘅波額比咧變化比較明顯啲，咁所以咧個空隙大，但係唔算係挫嘅。只不過大家預咗啦，呢架車巡航嘅時候咧，個轉速咧唔會特別低嘅，即係例如我而家行70左右啦，佢都係有成2000轉嘅，都算高喎。因為好多車咧可能行80、90，甚至100咧都係 under 2000轉嘅。咁因為呢個得4個波都冇辦法啦，佢要靠啲高轉先可以提供到個動力啦。咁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就係比較嘈啲咯，比較嘥油啲咯。有啲人買第一架車就好心急地覺得
我要型到爆，我要改個大輪拱，要整大包圍咁樣，咁你咪刮花架車咯。但係呢架就唔係嘅，呢架車咧其實你會如果外邊睇咧，你會好明顯留意到喺個車身側邊呢度係比較直啲啊，所以你見到呢個窗呢個後邊呢個位咧，其實係冇嘢突出嚟嘅啦，差唔多係已經係垂直噶啦。咁啊變咗你一個新牌仔，咁你行一啲好窄嘅路，或者兩邊都係啲死車嚟嘅，咁你好容易睇位啦。尤其左邊啊，有啲人好驚睇左邊嘅，呢架就唔使咁擔心啦，因為真係個車身比較直啲。呢一代嘅 Morning 仲有啲好 minor 嘅變化嘅，咁例如佢個 overhang 前邊咧係短咗，好奇怪，後邊係長翻嘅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要擴大個尾箱空間啊嘛。咁同埋點解前面 overhang 短咧？呢個就係對新牌好有利嘅，就因為有時候泊位嗰陣時有個頭入去啦，或者話車跟車嘅時候咧，有啲人係好驚嘅車頭好長而睇唔到，咁咪撞埋去咯。咁但係呢架車其實車頭咧，因為 overhang 短咗嘛，所以佢以前已經短㗎啦，所以短上加短，你又好唔使咁擔心。啱啱我第一次嘅車落地喎，失紅隧喎，咁會同前面嘅車近到會撞咧，咁就安心啲啦，因為佢個車短啊嘛。呢架車係有兩個價錢嘅，入門版咧就係11萬左右，呢一架咧高級版咧就係13萬左右。咁其實咧，我老實講，我人生唔係第一部車，我人生第二部車有諗過買上一代嘅Morning嘅，咁所以冇買到啦。但係佢吸引到我嘅一個地方就係車價唔貴，嗰陣時其實已經係12萬幾嘅啦，貴版嚟講，而家淨係爭幾千蚊啫。咁所以多幾千蚊咁多年都係冇乜點改個價錢，咁就我覺得係等於減個價㗎啦，計翻通脹去計啊。